其實追一追夢都未嘗不可，萬一實現呢？係咪？有一日，以汪同我講咗一個佢一生都唔會忘記嘅畫面。佢話嗰日同平時一樣，佢喺工作地方見到一位病人，兩個人仲好平常咁樣打咗個招呼，嗨，你今日點啊？對方仲微笑，仲好正常。但係就係喺呢一刻，完全冇任何徵兆，佢轉身行咗2步，直衝去陽台，跳咗落去。以汪話嗰一秒佢個腦袋係空白嘅，你完全反應唔到，因為喺你面前嗰個人前一秒仲係一個正常人，下一秒已經唔喺呢個世界。佢話嗰次之後，佢先至真正明白，原來有啲人嘅痛苦係你完全睇唔到㗎，原來精神壓力可以靜到一個地步，連求救都冇聲。就喺呢一刻，佢決定佢唔只係想做一份工，佢要做一件事去接住嗰啲即將跌落去嘅人。但你估唔到呢位女士唔係一開始就咁堅強㗎。佢16歲嚟到澳洲，英文唔識，課室揾唔到，朋友冇。你而家覺得難嘅嘢，佢全部試過。佢話最大嘅衝擊唔係孤獨，係完全唔適應。喺中國學嘅英文同澳洲人講嘅英文係兩樣嘢。你有冇試過？你聽得明每個字，但你唔明佢講乜嘢啊？佢就係咁樣開始嘅。佢連揀科都唔識，熱門科全部俾人揀晒，佢只可以讀啲剩低嘅文學、歷史。你試下想象，英文都未識，要讀 Jane Austen。但反而呢段最辛苦嘅日子令佢進步最快。但改變佢人生嘅唔係學校喎，而係佢 homestay 媽咪啊。以汪真係今日好開心，即係可以約到你出嚟同我傾下，因為我覺得你經歷真係好特別啊，同大家 share 可以鼓勵下我哋嘅。其實你嚟咗澳洲幾耐啊10年嚟到澳洲。嗰時你嚟做咩嘢咧？嚟讀書。好多香港家長一聽到 homestay 就驚懷孕，驚文化差異，驚個小朋友受委屈。但以汪嘅故事係另一面，佢話佢人生第一個教佢做人嘅人唔係老師，係呢個 homestay 媽咪。佢冇教佢文法，但只係同佢講咗句：你唔需要完美，你先開始。呢句話救咗佢啊！如果冇呢個人，佢可能永遠唔敢開口講英文，永遠困喺自己嘅世界。但現實冇咁浪漫嘅喎，餐館、工廠、按摩全部都做過。佢講咗一句：你一定要記住，努力唔係為咗做你想做嘅嘢，係為咗有一日你可以唔做你唔想做嘅嘢。你啱啱嚟嗰陣時會唔會好緊張啊？即係啲語言啊、成日嗰啲有冇即係唔適應？其實係完全唔適應㗎，唔適應啊！因為我喺中國過嚟㗎嘛，我哋學嗰啲英文同你真係用嗰啲英文係完全唔係同一種語言嚟嘅。咁你讀嘅過程裡面咧，會唔會覺得即係好孤獨啊？屋企人又唔喺度啊咁樣？啱啱嚟就未係好孤獨，因為所有嘢都好新奇。咁嗰陣時我哋住喺 homestay，係啦，咁我 homestay 係一個local 嚟嘅，即係本地嘅白人女士，佢又係一個教師，咁所以佢其實當時俾我嗰個影響都好深，因為我哋當時係幾個人一齊住喺佢屋企啊嘛，佢等於係我哋嘅 homestay mother，真係好用心教我哋咯，咁知道我哋啱啱嚟就同我講話你如果想英文進步，你可以試下自己寫日記，將你想表達嘅嘢寫落嚟，咁跟住就開始亂寫日記。咁佢話你要知道，隔咗好多年之後，你再睇返，你就會好珍惜而家呢一段過渡時間。佢話係好特別㗎，人生唔係好多個咁樣嘅時期㗎咋。而家咧好多傳言咧，又話有即係驚有啲歧視啊成咁樣。佢完全冇，因為我覺得佢係一個即係好有素養嘅人，即係佢亦都會教我哋。佢唔係一個好負面嘅方法，佢亦都會有一個好正面嘅方法。即係西方國家入邊會好常見嘅，譬如佢哋嗰啲唔好嘅行為，咁歧視都係一種啦。咁樣係啦，佢都會用好正面嘅方法去等我哋認識到係呢個世界上的確係有啲唔好嘅嘢發生，但係唔代表所有人都會咁樣做。真係好 nurturing 喎。西人有西人嘅圈子 ，ABC 有 ABC 嘅圈子，所以 culture 好緊要。我遲下都明白，係真係好重要，融入唔簡單。呢句係所有移民最真實嘅一句。
佢細個好想做醫生，覺得可以救人，好型。但現實係讀醫好貴，所以佢入咗醫療系統，喺燒傷科工作。但入到醫院之後，佢發現一樣嘢：醫療唔係英雄，係團隊，係溝通，係人性。然後就發生咗我開頭講嗰件事。佢話呢一刻之後，佢唔再係同一個人。佢開始問：如果有啲人未跌落去之前，可唔可以有人接住佢呢？我知你而家做緊喺醫學方面啦，仲有幾樣嘢啦。你又係喺醫藥方面嘅精英啦，又做生意啦，仲係律師添，仲準備做一個整一個學校啊！即係咁多頂帽，真係其實我真係好敬佩嘅。有護理師啦，有律師啦，有老師啦，運營一間咁大嘅老人院咧，我真係好想問下咧，最重要咧，你仲係一個媽咪添，我真係唔知點樣你即係渾身解數將呢啲事情做好。其實好多喺澳洲嘅華人都有咁嘅經歷，就係因為澳洲好多嘢人工又貴啦，咁大家都會焗住學好多生活技能，咁同埋一開始喺我哋個學業未完成之前，咁你就想靠自己有嘅生活技能去賺錢，即係我哋嗰陣時，譬如去餐館打工啊，或者去工廠做嘢，咁嗰啲我都有經歷過。即係對於我嚟講，我喺做緊呢啲工嘅過程中，就更加堅定我要，即係更加知道自己想要乜嘢。你努力唔係為咗想做乜嘢就做乜嘢，你努力係為咗你可以想唔做乜嘢就唔做乜嘢。人各有所長，同埋啲人講天生我材啦，咁每個人擅長嘅嘢都唔同嘅。咁講翻咧，你係點樣選擇走去讀醫呢條路㗎？嚟澳洲之前，我就已經係好想讀醫嘅，即係好想做個醫生咁樣。咁呢度喺呢度讀 high school 啦，讀中學，我對生化呢樣嘢係好有興趣嘅。就當時都諗咗好耐，因為如果係一個海外生嗰個身份，讀醫科係好昂貴。你諗下，父母又唔係話什麼富貴人家，咁大家都係辛辛苦苦咁樣賺錢供你讀書。咁我嗰陣時都有同屋企傾過嘅，就係話究竟大學讀乜嘢？咁我有表達過我嘅想法，但係其實就唔想屋企嗰個財政壓力太大。咁當時讀醫係有兩個途徑㗎嘛，第一就係你本科直接讀醫科，第二就係你去 Melbourne U 讀，咁當然 Melbourne U 係好啲啦，即係個個都係咁講啦。咁 Melbourne U 讀嘅話咧，好似3+4，不如我讀咗個 Bachelor 先，咁我讀一個醫學相關嘅 Bachelor，咁跟住如果到時候我半工讀，我儲夠錢可以唔使用屋企啲錢afford得到，咁我就去讀埋呢個 Master， 自願自己儲錢自己去讀書，因為唔想屋企為咗幫你追夢，跟住要屋企傾家蕩產噶嘛，即係唔希望去到咁樣。反正之後如果想繼續讀醫，又可以繼續讀醫。如果之後真係冇錢，又可以繼續做嘢，儲定錢先。係啦，咁就所以就讀住 nursing 先咯。咁係啦，咁讀完 nursing 之後攞咗個牌，攞咗個 RN 牌，註冊咗咁樣。嗰陣時嘅諗法就有啲改變啦，因為已經入到去醫院個 system 啦嘛，係啦，已經入到去醫院同埋老人院嗰個 system，咁見到好多好真實嘅情況，就對於醫院嗰個印象已經唔係我童年時候嗰個感受啦。即係細個想做醫生係因為覺得做醫生好型，救死扶傷，頭頂有個光環發光咁樣。但係入到去醫院個 system 就會發覺好多嘢原來你一個人係做唔到嘅，即係以前唔明白到團隊嘅重要性，你要有好多能力，你要有同人溝通嘅技巧，你要有等人信服你嘅技巧，你要有安撫人嘅技巧，你要有同團隊合作嘅技巧，係啦，咁呢啲嘢冚唪唥都要有，仲要成 team 人配合得好。所以佢做咗一個決定，唔再只係做一份工，而係做一件有意義嘅事。弱勢群體、老人、傷殘、精神健康受創傷嘅人，佢將人生擺咗喺呢一班人身上。佢講，人總有一日會老，我希望到我老嗰日，有人好似我
咁對我。但故事未完，佢仲係培訓會士嘅 trainer， 持牌嘅律師，做教育，仲係一個媽咪。你諗下，一個年輕女士做晒呢啲，你會問佢係點做到㗎？關於小朋友，佢講咗一句，我覺得好有意義。小朋友唔只係你陪佢，係佢陪你啊！喺呢度之前呢，我記得你提過咧，你喺嗰個燒傷科嗰度做過。我當時聽到心都跳咗下。咁有冇啲即係你一去到燒傷科嗰陣時，有啲你覺得好驚，或者有冇記得一件事，即係令你仲係好難？有嘅，好驚就唔係驚，但係好震驚。我翻工嘅一日，咁有一個仲要係我個 patient，即係喺我翻完工之後同佢 say 咗個 hi 之後，佢就即刻喺，因為我哋喺6樓啊嘛，佢就即刻攞啲嘢揼爛個玻璃喺6樓跳咗落去自殺。嗰件事就令到我明白嗰個喺任何城市生活嘅人，其實唔一定城市啦，即係大城市嘅人會壓力大啲咯，即係嗰個精神健康係好緊要。其實嗰個 patient 咧就應該係因為生意壓力啦，係啦，我後尾聽講就係因為可能係因為生意壓力啦，咁樣忍受唔住，咁就跳咗落去，真係喺我哋面前，即係對你影響係比較大，咁所以令到我之後對於一啲喺我哋而家嘅社會入邊，即係有精神疾病嘅嗰個患者都即係令到我會特別關注咯。所以你描述咗你一個諗法，即係好想幫助嗰啲弱者啦，咁好似憂鬱啊或者係弱者咁樣嚇。咁你跟住就選擇到即係建立自己嘅團隊啦。咁你點解會選到去即係幫助老人呢個羣體咧？其實我哋唔係淨係幫助老人嘅，但係老人係喺弱勢群體入邊嘅好重要嘅一大部分。咁呢個弱勢群體包括老人家啦、傷殘人士啦、或者精神病患者啦，咁佢哋都係呢個弱勢社群。我覺得人有一日都會老，邊個都係，有一日會病。邊個都係，你唔會永遠都健康，你唔會永遠都年輕有活力。你建立咗自己嘅老人院啦，咁我亦都曾經聽到好多 feedback 話你咧就好緊張啲客人嘅，啲家屬嗰啲心聲電話你隨時咩事都聽嘅，你係點樣諗㗎？其實我成日都咁講嘅，即係我啲 client， 即係譬如佢哋其實唔係淨係得咁多個 client。其實係咁多個 family，每一個 client 背後其實都係有好多故事，中間好多可能會有社會問題，會有醫學問題，會有情緒問題，因為事情有分輕重嘅，咁所以通常我會同啲家人講，如果真係發展到某一個地步嘅時候，你就直接揾我。我會希望即係如果我可以做到嘅話，緩解咗啲預防勝於治療。即係如果你已經聞到除啦，知道有嘢可能會發生，咁做少少嘢先，係咪好過等佢爆啦？發生咗之後先至去做好多嘢咧？咁你唔覺得你即係可以交俾人哋做，咁你自己冇咁辛苦咧？其實都有好多嘢係交咗俾人哋做㗎啦，即係同埋有時候係個信任度嘅問題。即係因為同弱勢社群，包括同弱勢社群嘅家屬建立一個信任度係唔容易嘅。我明白，係有好多深層啲嘢，佢只係願意同你講，因為你明白啊嘛。冇錯，咁係啦。咁涉及到信任度嘅問題嘅時候，就冇辦法輕易咁樣馬上移交去俾另外一個人跟進咯。咁亦都引申到點解你而家又整緊一個培訓學校，揾到啲同你。即係同一個頻道嘅，係咁熱情嘅，好多人係為咗保底，希望我有個牌，某一日如果又有一個疫情，咁我就唔會失業。咁我好理解嘅，但係我唔鼓勵，即係因為呢份工，大家都講呢一份工係一個厭惡性行業，照顧人，啲人話係一個厭惡性行業。你每日尤其是照顧老人家，你涉及到嘅嘢係乜嘢？除非你係真係有熱誠同埋有理念，先至會支撐到你去撇去呢啲厭惡，去 focus 喺點樣照顧好佢哋身上。就係因為見到太多疫情嘅時候，係根本唔想進入呢個行業，被逼進入呢個行業，或者根本未諗清楚就貿貿然進入呢個行業嘅人，見得太多。
咁我覺得即係作為即係提供教育嗰一方面嚟講，我哋係應該要稍微把一把關，去選擇嗰個照顧者嘅時候，選擇翻啲真係有熱誠嘅。即係既然你頭先講過啦，即係醫護士行業好多痛苦或者唔同嘅家庭背景，你有冇諗過？即係有冇最痛苦嘅時候會諗過放棄啊？其實好老實講，我真係未諗過，真係冇諗過。我係好清楚自己想做啲乜嘢，從來目前為止冇一刻後悔過。我亦都希望可以有多幾個好似即係同我有一樣興趣嘅人，如果我可以遇到，咁我哋大家可以一齊，即係一齊去做翻啲有意義嘅嘢。真係好感動。我聽講你咧，即係喺老人院嘅時候咧，見到有啲唔係咁公平啲嘢，你都幫佢，因為你亦都懂得法律咧。其實就唔係話唔係太公平，而係有啲所謂嘅弱勢社群可能會多多少少會遭受人異樣嘅目光啊，或者點樣咁，令到佢哋冇辦法去得到好似我哋咁樣可以得到嘅幫助。咁我可能就會幫下佢哋，陪下佢哋見律師啊，或者上庭啊咁樣。因為嗰陣時接觸到家庭法嘅有啲 client，佢哋真係會即係捉住你喺度喊啊，會同即係好多。佢又控制唔到自己，譬如老公出軌啊，或者乜嘢啊咁樣，即係會有好多呢啲咁嘅情況咯。我就覺得，因為其實大家嗰個心理健康都係需要調節嘅，就亦都同時亦都係對自己嘅一種保護啦。即係你都要 make sure 自己 healthy， 你先可以去幫人哋噶嘛。聽講你仲 expand 緊喎，呢個即係 well-being 啊，即係家居啊。係亦都有 plan， 即係將來亦都想繼續 expand 嘅。係啦，因為而家我哋係亦都做上門嘅服務，咁有好多譬如老人家喺屋企，佢唔想去老人院住，或者有啲傷殘人士，因為佢想留翻自己大部分嘅自主性，佢需要想人哋尊重佢，唔想人哋當佢係一個有病嘅人。咁我哋亦都會上門服務咁樣，咁我哋亦都有提供呢方面嘅服務。真係好有夢想，我唔知點樣安排到呢個時間。將來應該都仲會有比較多嘅計劃嘅。哇！係啦，因為有小朋友呢件事係令到成個人都好大轉變，嗰個思想成熟咗好多。係啦，本身我都覺得我唔係一個冇責任心嘅人，但係有咗小朋友之後，令我覺得係可以更加有責任心嘅。無論中間即係發生啲咩事啦，咁你哋都係共同喺度經歷緊，即係無論佢病啊、開心啊、唔開心啊，或者點樣啊，咁樣都係好寶貴嘅人生經歷。如果真係有夢，應該要去追咯。即係喺你可以令到自己飽肚嘅情況之下，其實追一追夢都未嘗不可。萬一實現呢，係咪？其實我今日唔係想講佢幾叻，我係想講人生真係可以行好多條路。你以為移民最難嘅係英文，其實最難嘅係重新相信自己啊！我係 Betty 姐，我唔係帶你走，我只係為你開一盞燈。請留言同我分享。